哋知道，喺你哋需要鼓勵嘅時候，我亦都喺遠方嗌緊，為你哋歡呼吶喊。金魚嘴飛吻，知啊，我知啊。你知唔知呢個人啊？佢已經坐咗喺度第5日㗎啦，佢。琴晚我開始覺得唔對路，次點解每一日夜晚都有同一把聲音喺我唱完啱啱嗰首歌一起身，佢立刻就會嗌金魚嘴飛吻。所以佢搞到我頭先唱呢個讓世界暫停1分鐘都未唱完，就嚟完之前，我個腦突然之間閃過，咦？陣間佢係咪又會喺度？陣間佢係咪又會嗌呢？點知佢真係喺度，又真係嗌喎！原來真係有人睇5場㗎！嗱，喺呢個時候呢，我突然之間就會覺得好神奇㗎啦。其實我5場都係同樣咁樣唱㗎咋，只係得一首 encore 唔同，跟住我就會心中有愧啦，死啦！佢唔悶嘅咩？睇一世都唔厭啊！我希望我冇辜負你哋，睇一世都唔厭啊！我希望，既然你哋會將你哋人生入邊某一部分嘅時間留俾我，我希望每一次當你聽到我將嘅歌嘅時候，你可以感受到我心入邊嗰種平安，我心入邊嗰種力量，你可以見到我所見過嘅光，祝福你哋每一個都揾到呢一束光。我愛你哋。既然你嗌咗5場金魚嘴飛吻，咁第5場都應該要俾大家嘅，知唔知啊？同埋我自動自覺啊，佢前邊啊嗰場佢都嗌咗5個飛吻㗎。你只要俾1個，佢就會話1個唔夠；你俾2個，佢話2個都唔夠。我自動自覺俾5個，今日大家接住。象徵性嘅咋呢個嘢，話俾你聽點解呢？因為即係我話我愛大家要有行動㗎嘛，信心係要有行為陪伴㗎嘛，係咪？第6個俾大家。咩？第7個係嘛？第7個咯，因為7係我嘅 lucky number。接住落嚟呢首歌呢，同樣係一首充滿住愛嘅歌。真正嘅愛就係無論你遇到幾多嘅風浪，你都唔會被風浪打敗，你都會一路堅持去愛。送俾你哋，老人與海。